清楚，而家係有啲工作同你講聲，而家買咗呢啲嘢啦，你自己攞翻去先啦。你而家係點啊？你嚟處理問題定係係啊，點啊？我同你解釋清楚嘛。未解釋工清楚啊！作需要，係啊，你解釋咩啊？工作需要。工作需要，工作需要可以你俾我報警會啫。工作需要點解可以？工作你寫明寫清楚。點解可以咁樣俾人即係妨礙我嘅人身自由㗎？呢啲咩自由啫？咩自由？我出門口嘅自由都冇啊！而家攞身份證啊！身份證啊！交違則俾你啊！身份證。寫明咩工作需要啊？寫清楚啲啊！做咩要違法啊？違法嚟堵住我，唔俾我限制我個自由啊！而家係咪政府部門違法就唔使處理㗎啦？政府工作人員可以咁樣嚇，唔俾人出門口嘅咩？違法嘅行為軟禁，呢啲叫做咁合法㗎？係唔助紂為虐咁。警號幾多唔該？警號幾多唔該？你又唔攞上，我同你講清楚。咩事啊？有咩？點解你遮擋你嘅警號嘅？我想問。我唔遮擋，我呢度有，我寫俾你。好。我寫俾你。我寫俾你，你唔可以攞上，呢啲唔可以。點解唔可以錄？你有你錄，我有我錄。我都錄啫，我都係保護我嘅人。係啦。保護你又係唔同你講呢啲啊？你攞咗我哋證件㗎？你攞咗咩證啫？你攞咗我嘅證件。你等你俾你啊！你寫完先啦，唔好咁勞嘈先啦，寫完先。我要回執。你寫清楚咩工作需要限制我嘅拘禁我嘅。咩佢嘅？你係唔睇？未 OK，我而家出門口佢唔俾我出啊！入嘅自由㗎，你今日軟禁我咩？咩唔軟件啫？我哋要出門口佢唔俾我哋出，而家我哋報警講呢樣嘢。你同解釋清楚咯。讓他過來。來。來。